想 combine 兩個議題啦，咁即係 cover 兩個議題啦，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咁咧就第一樣嘢就關於叫做拜偶像啦，或者頭先啱見到有個 term 叫將人為神化咁樣，咁就有一個見到一個佢就一個係華人係咪？即係基督徒咁樣嘅，咁就去佢呢個 topic 佢就話係即係依家我話慶後嗰件案件咧，即係佢就話佢如何重塑東方咁樣類似，但係點解佢嘅信道能改寫歷史啊乜乜乜咁樣？咁佢就係用一種係啦，就即係佢係即係通過神學視角咁樣將事件提升至咩普世人權乜乜乜乜。當西方嘅基督信仰被殉道者復興乜乜乜啦，跟住就向即係東方極致純正嘅受難，正向普世教會發出哀告。他們不神化個人，而是要找回失落嘅無辜之血乜乜乜啦，跟住係啦 anyway， 咁就有啲 comment 逐個講。係咯，即係嗰篇嘢下邊有啲 comment 自己睇啦。anyway， 我有一個 comment 好長嘅，不過我就讀其中即係一兩句咁樣啦。咁佢話即係應該有不少乜乜因為即係他不是基督徒而不去在意發生在他身上嘅東西，認為反正與神國無關咁樣，就係啦，咁就好驚訝有人用聖經角度如此乜乜乜咁樣咧，咁就相信係啦，就看似所有自然有超自然嘅巧合，終究都出脫不了上帝嘅計劃，用宗教眼光去畫地為牢。佢想他是黑，即係佢想佢自己是黑矮了。佢哋信仰嘅從來不是宗教，而是無可辯駁嘅事實。佢哋嘅背後正是一位超乎人求所想的神。佢相信的事一定有神嘅啟示。求神幫助教會走出人所造那僵化又固執嘅宗教嘅路，用更寬廣嘅視覺去明白上帝嘅心意並回應他。謝謝你的分享，願神使用你的頻道。咁就另外一個就話年輕人能有如此思考同認識非常欽佩，希望每個生命都被得到應有嘅尊重。咁嗰個就 reply 啦，即係嗰個作者就 reply， 謝謝佢嘅鼓勵。其實呢啲洞見都是在主罪在破碎中刺下的，而這個純正嘅生命，或者說這份苦難本身就帶着一種穿透時代嘅力量。佢只是試着將呢種力量翻譯成文字，希望同佢一齊見證真相同公義。其實啱啱回覆嘅呢種呢個呢，即係頭先啱啱最近讀緊呢個咁樣嘅，就係有係咪有喺度歸功或者乜嘢？即係黏貼啊，有標籤啊，即係又喺度恭維，有乜嘢又喺度評論又成，即係嗰種咧，有即係成日都講嚟講去嘅啦，又喺度即係將啲人去乜嘢咁樣啦。跟住咧佢嘅回答就比較接近本上真理啦，即係本質啦，係啦，即係呢個佢嘅回應就同埋個心態，咁就比較係貼近現實啦，係嗰啲咁樣嘅成日喺度去對人哋評頭論足啊、指手畫腳嗰啲就唔知咩事啦。同埋咧網上又見到有啲即係話邊個跌落舞台，跟住咧就邊個又衝過去即係差啲撲街咁樣去救佢咁樣，去乜嘢佢咁然之後咧就大肆就哇，即係頭先講嘅啦，乜嘢化嗰個人咁啦，就哇就又好乜乜乜就極為，跟住咧我話你哋成日咧睇嘢睇一個表象，即係越嚟越本身你哋都睇表象嘅，今時今日咧就更加我話追落去嗰啲咁嘅，哇！即係你咧
越嚟越即係啲眼界同即係冇心嘅你哋，啲眼界咧就顯淺狹隘咗個極為，即係哇單一咁樣嘅。咁佢底下嘅驅動咧，佢嘅心行咧，各樣咁你哋唔好話你哋睇唔到咧，你哋又唔乜嘢嘅，即係anyway 啦。咁然之後就哇大寫喺度就已經極致，哇咁樣就瘋狂黏貼就 portray 個人 as 哇你真係白痴無腦到啦。同埋咧另外一個就係啱啱又帶到即係話呢個咁樣嘅呢個咁樣嘅係嘛事件或者乜嘢咁事件啦當嚇咁跟住咧咪抽出好多嘢咁跟住咧就即係早之前都有幾個嗰啲咁樣噶嘛，嗰啲堅係乜嘢噶嘛，堅係 sinful 啦，不如咁講啦係嘛。咁咧啲人咧又即係又哇即係我話咧即係乜嘢咧一提咧即係話連嗰啲都係咪啲人就扯晒出嚟，又開始去又回味 worship 嗰啲噶咯喎，哇真係唔知咩事喎嚇，又開始去乜嘢化嗰啲噶咯喎，就去偶像化啦，去膜拜咧嗰啲咁你又即係畫個等號啦嚇，又唔畫個等號咁，有啲又畫個等號就話甚至咧就開始想係咪道犯天降就點解呢位就咁乜嘢，嗰啲咧就唔乜嘢啊咁啊乜咁啊係咪即係開始道犯啦係咪想又嚟啦嗱，你睇下又嚟嗰啲性唔知咩事，你有眼得見噶嘛，咁點解嗰啲又視而不見啊嚇？點解又開始又喺度咁又開始嚟個窿嘢啦，又嚟啦係嘛？咁跟住咧就即係各式各樣呢啲咁嘅操作都有嘅心行。咁咧或者咁然之後咧就大起我又見到有彈嗰啲都話嗰啲都已經唔喺度乜嘢，即係嗰啲咧係堅嚟。我都話咧係得嗰啲都跟住 anyway 咧咁啊本身 anyway 咧即係 mix 啦咁啊跟住就開始咧就就畫嗰啲就開始就回味就係偶像化啦，扮偶像嗰啲啦，就喺度又喺度開始 worship 喺度仲封埋啲乜嘢，又或者係嗰啲老人三唔識七嘅又隨便即係好 tiny little 嘅一啲咁樣嘅舉動，可能講咗句嘢啫，哇就啲人又蜂擁過去就畫個銅等又開始並排，又開始即係就咁樣就去 worship 啦，就又乜又封個乜嘢號啦呢啲人咧你去封啊？你睇下你自己乜事先啦，你連自己即係白痴到咧。跟住咧就嗰啲就開始乜嘅，又開始就去挖佢以前嗰啲又就開始各樣嗰啲即係追係咪咩追星啊嗰啲咁樣嘅嗰啲扮偶像嗰啲行為，哇就炒翻嗰啲出嚟咁，哇呢啲咩事啊？即係連帶咁就挖嗰啲出嚟，即係 as if 好似係乜嘢咁去就去扮偶像咁啊！哇！你哋乜事啊？即係乜事啊？即係講到開下智啦！真係無智無腦到，你明唔明入邊嗰啲咁嘅橋？都費事，自己應該分析下各樣嘢。解開入邊自己嗰啲糾纏，哇！真係白痴到咧！呢啲咁嘅心行同行為咧，入邊唔解咧就直接啦。但係其實嗰佢呢一點咁樣發生即係見到呢一點咁，佢直接就嗰一點咁，中間其實係迂迴扭曲咗無限論咯，係是非顛倒再即係抖嚟抖去就直接咁樣啊！即係完全我又係話嗰句有咩 causal relationship 啊？甚至你唔好話乜嘢 linkage 乜嘢，哇關乜事？其實你自己梳理下，你發現睇下你自己有幾荒謬，俾人咁講啦，白痴。跟住就真係唔識講啦，費事講啊，講到嘥嘢，即係同你啲白痴。咁樣就咁一個單點嘅行為咧，都反映到佢入邊嗰啲咧未解未腐嘅嗰啲咁樣嘅嘢，究竟係有幾都無明暗黑纏繞到一個無倫啊！即係啲咁嘅，即係依然都係嗰種地獄眾生嚟嘅。尤其嗰笪地方就尤其係咁嘅，話啱上嚟嘅嘛嗰啲，自己唔開發咧，喺外頭搞咁多呢啲嘢咧，你點樣搞到反映你啲白痴啫？同埋睇下引領你去邊度咯，啲咁樣嘅嘢你都睇唔到嘅，仲講乜嘢？
睇啲咁嘅表象，呢個咁嘅行為舉動，咁就哇，完全就可以將成個人成盤定性咁啊！乜事啊？嚇！哇！即係我話咧，有時咧嗰啲即係哇，乃至正常嘅時候，啲人哇一睇都知。哇！有一樣嘢叫費事咁講。哇！你真係唔知咩事啊！因為咁嘅行為舉動就哇，嗰個人就等於乜嘢咧？咩成盤定性啊？聽唔明啊？咁簡單嘅原來一個人就得一點嘅啫嚇，一點仲要表象嗰一點咁就係啦。仲要你冇話嗰個表象都睇未到啲乜嘢，都費事講，費事篤破啦咁。哇！咁你就直接係只係去做咗呢個行舉啫，即係就唔需要講其他所有嘢噶啦，都冇講呢個行舉啦。哇！即係已經睇個相都睇得出啲乜嘢咧咁。哇！咁你更加冇講係深入啲，咁內在個種種結構啊，嗰種咁樣嘅。乃至驅動機啦，或者有啲嘢係嘛，即係有啲即係佢其實乜事咧，或者咩嘢呢啲就完全唔係㗎啦，係嘛？係咪就咁就得㗎啦？係嘛？聽得明啊呢句？自己咧啲人點解睇到呢個層面咧？因為佢內邊係咁啊嘛，翻去搞搞佢啦。咁啱一開我就話啦，下邊嗰個就將嗰啲哇都已經哇呢啲即係。一般嚟講，我話即係嗰啲咁樣嘅已經唔喺度嗰啲人，即係啲嘢都唔好睇乜嘢。哇！真係好恐怖喎！你睇嗰啲嘢，即係有啲你當即係某種嘅 spirit 係咩？哇！即係已經唔喺度，你喺度睇咁有啲 connection 或者乜嘢咁，即某啲啦，係咪 in some sense？即係 anyway 咧，即係有好多玄嘅嘢你唔知啊嘛，背後嘅嗰啲我話見唔到嘅嘢先至係其實 massive 噶嘛。哇！咁你話即係又話仲又一係咁樣嚇。大樹連即係咪有句咩連根拔起嘅時候就話連你嗰啲都抽稱埋，即係連帶咁牽引出嚟，咁就然之後就就開始去挖嗰啲去就開始嗰陣時又點啊，又好可愛啊，又好寵粉啊，又好乜乜應該點講啊？係啦，又好愛寵粉的碎咁樣咧，就開始就喺度覺得哇嗰啲見到都唔敢睇嘅，真係咁講都唔知你係乜事。唉，聽得明啊？呢個係呢個，嗰個係嗰個，唔係呢位係呢位，嗰個係嗰個。乜事啊？咁樣去做啱諗起有個啱又見到個留言就話，如果即係就頭先嗰條片佢就話咩如果即係開頭其實應該大家都係咁樣，即係開頭以為只係又係即係好似 as if 係咪即係 as usual 啦咁係嘛？但係後尾慢慢佢話即係後尾越睇即係深入少少去睇嘅時候就發現哇即係係咪咁樣啦咁然之後話如果佢唔能有稍微有一絲不那麼純正同埋善，即係 anyway 咧，即係嗰種特質咧，係即係有任何一絲一點嘅污點啦，又咁講，都不會引致如是嘅種種係嘛？即係大眾嘅各樣咧，係啊，即係 as all inclusively 咁樣去講啦，係啊，即係係咪引起所有呢啲任何一絲一滴嘅咁嘅嘢？即係話如果佢有任何一絲一滴嘅 negative，都唔會引起任何一絲一滴嘅咁大嘅牽連反應。即係大家只係覺得as 咪即係嗰句 as usual 咁咪見怪不怪啦呢啲嘢係嘛？都唔會去引起大家嘅咁去乜嘢先至抽秤起咁多嘢啊嘛？聽得明啊？咁然之後抽秤起嗰啲咧，咁咧就所以咧你哋頭先嗰句你就點解佢之前都有咁多？點解你哋又唔關注啊？淨係關注呢個啊？點解呢個咧就put 咁多 effort 喺嗰啲又唔 put？ 哇咁如果你咁嘅話，你不如咁講咧，每個人個個獨立自力嘅，咁點解嗰啲佢自己嘅瓜老襯嘅時候，點解佢唔可以去牽連起咁大嘅軒然大波咧？乃至佢都係一個深刻地，不如喺呢個角度層面嚟講，佢能被帶替嗰陣時又唔係冇被外界得悉嘅喎，係咪？點解佢咁？所以嗱呢樣嘢咪佢自己冇呢樣唔講啦，冇係啦。佢自己點解冇能去牽起呢樣嘢啦嚇？乃至咧佢深刻就係一個被你當佢既得利益啦，即係 in some sense 係嘛？佢被他者去牽連起添，被人抽秤起添。佢一個被
被抽成起，然之後你就話點解你哋就對佢就乜嘢，對呢個就唔乜嘢咁點咁。然之後因為唔係啱頭先我因為即係深刻咪咁樣答咗咯。如果佢唔係有任何一絲一點一滴嘅不如是這麼純正咧，不如咁講，都唔會掀起任何一絲一滴嘅他者嘅呢種各樣嘅反應行動又好啦，係嘛？情感啊乜嘢各樣，聽得明啊？咁你兩者就咁樣去畫個 linkage 或者等號咁啊？你連個 linkage 係乜嘢係主，乜嘢係被，乜嘢係 lead，乜嘢係被牽連 carry 特啊，甚至係被話咩嚇？佢深刻現心聲係咩既得利益者咁樣啦，即係 in this way 啦，in this way 係咪？咁然之後你就咁樣去乜嘢啊？咁然之後咧嗱啲人咁啊，就好似頭先咁講，本來個位咁人哋就因為佢係咁樣特質下，啲人係咁樣去畫或者乜嘢就開始去乜嘢啊，就各種咁樣啊。咁啲人就真係有啲人就真係畫嗰啲咁嘅就就開始有咩又即係類似如是 pattern 咁樣去做啊？乜事啊？聽得明啊？你乜事啊？哇所以咧，我琴日講到咧話你哋去乜乜物嗰啲咧，我話你哋每人都有一份 quotation mark 工啊 attribution 喺入邊啊，即係去學啲咁嘅嘢上嚟。我都話真真假假，你哋啲是非你都冇能表，我咁明顯嘅，我都話超然若揭嘅即係嚟自某層面，即係我話都話咁樣嘅程度，你都可以。所以咧，若無其他干預咧，你哋推舉出嚟咧，即係你哋其實都冇話你哋推舉嗰啲乜嘢咧，即係你哋本性就係如是。所以咧，你哋去推舉去擁護出嚟嗰啲咧，就更加係你哋嘅即係你哋嗰種眾性 of 你哋嗰種趣味口味嘅集於一身啦，係嘛？尤其搞者表者咁樣啦，係嘛？咁所以咧，講得費事先咁樣。自己唔搞自己咧，你喺出邊咧，你即係存在就係禍害，所以話好極咧都係人哋嘅個境好啫，個環境好啫，即係睇到好似頭先一句咧，佢都話咩？話依家世間咁好，咁現代，咁先進，咁呢個聖誕節到了，希望乜又不是在打仗，又不是在非常黑暗貪污腐爛嘅年代，又不是在殘暴獨裁統治之下，為什麼竟然存在如此囂張、猖獗、極度冷血、殘忍、扭曲、變態，即嗰啲啦，係啦，咁被害嘅人受盡無法想像嘅極不人道、殘酷嘅痛苦乜乜乜，而他有著何等嘅厚德、人善忠誠乜乜乜。天理可用，正義可用，仁德可用，良知可言，律法可用。人皮面下沒有血性嘅惡魔為名為利嘅私慾，乜咁一紮。哇！呢個嘢扭咗幾多樓啊？咁啱就係呢個就又係一首歌，見到淨係直接睇留言，應該係歌嚟㗎嘛？我冇，就係佢個名就真係我平時講我成日攞你形容嗰個叫做流利。跟住就見到個第一條 comment 就係咁講，又不是嗰啲有乜事咧？所以呢啲繁體字咧，依家通常網上得見都係深刻都係嗰啲咁嘅發頁咧，我都話揩一揩啲水都蒸發嘅嗰啲咯，咪就係咁咯，咪就係咁咯又不是呢啲係咩事咧？所以咧嗰啲人咧。點解存在啲咁嘅？你講又不是嗰樣嘢，同點解存在嗰樣嘢，其實係一個等號嚟嘅。哇！嗰啲存在住咁樣，然之後你就又不是咁啊？點解會咁啊？佢本來就係存在住，然之後你夾硬話佢你自己唔去睇啦，係嘛？夾硬話佢又不是咁，點解會咁啊？睇睇佢。
又見到咧最搞笑就係、你去都好早前啲某啲集都有帶到嘅話咧，即係嗰陣時最反第一就係嗰個瑜伽嘛嚇，即係孔瑜啊嘛嗰一套啊嘛，依家咧就我話喺人哋身上套咧就啊咁咪就又係用翻呢套咧就哇佢係即係代表係咪中國瑜伽嘅一個現代典範或者乜乜即係唔係咁講嘅，即係話集所有瑜伽思想嘅所有特質在於一身嘅最大嘅係啦，即係乜嘢類似係咁啦，咁係即係我意思嘅重點係用嗰一套咯，唔知咩事啊嘛，唔知咩事啊，唔係話肯定或者否定嘅，不過淨係呢樣嘢啊咁啊，唔知聽唔聽明啦，唉，有啲嘢可以即係。嘅是非不分冇能辨呢，所以都係嗰句，你哋唯一存在嘅意義同價值就係減少對世界嘅一種沾染咯，沾染。咁咧點樣去做咧？就即係搞自己，搞自己嚇，非常之重要地搞自己。所以咧嗰句自知之明，內觀自省。咁之後就自己去，基於呢啲咁嘅政治即係皇后啦，係咪自此皇后咁樣設立緊呢次種種嘅呢啲咁嘅政治框架各樣咁樣，或者所謂修行之道 quotation mark 啦，意志呢個 tag 嚟嘅啫。咁咧就去自己就即係根據呢啲政治嘅政知正見先啦，有呢啲正確嘅觀念、政知正見先。咁然之後咧就按所教導嗰啲咁嘅方法去，即係自己去做一啲咁嘅各種。梳理思考分析或者乜嘢去按照個政治正確嘅觀念同框架之下咁樣去進行，咁樣去內在去搞。咁你至於即係內外都好咧，你先得見多少係明辨是非或者乜嘢，即係雙向政治啲，同埋唔好咁顛倒倒反，冇明迂迴歹毒暗黑啦。即係我都話你哋咧。乃至你出於善意啊，就係嗰句啦，一啖誤砂糖幾啖屎啦。乃至你以為出於善意嘅，你吐出嚟嗰啲都係 offensive、intrusive 嘅，極為無禮嘅。成日都係咁㗎，啲人舉動啊、語氣啊、乜嘢講嘢啊、行路啊乜嘢，全部都係咁嘅。頭先咧，我見到有一 pair 咁即係又係呢啲咁嘅現代政治上啦，係咪？就見到一 pair 咁啱諗起啱喺網上掃到有個咩男，點知後尾之後過咗係咪？即係過咗嚟，後尾之後就聽到嗰個就話佢話唔係好，即係有少少 out of expected 咯，即係唔係好 modern 嘅一種説話同 behaviour 咯，即係乃至明面上當面咁樣，佢就話即係嗰個乜力爆乜乜力嗰個唔係爆，即係網上咁講即係 anyway 咧anyway 即係話嗰個佢就同嗰個講話佢行過去嗰度睇下，咪知係唔係咯？好似佢爆咗句粗嘅類似，但係即係唔係鬧交嘅，即係咁講咁咯。因為乜嘢即係大家都知咩事啦，咪即係大家都知，哇！你哋唔會咁噶嘛，即係我某集都講啊話，心諗我話嗰啲咁，哇！心諗又係咪即係之前話見到有一 pair 係極老嘅嗰啲乜嘢係嘛？即係新拍嗰陣時就講話，我就講笑咁講話，你哋底下都可能想咗好耐㗎啦嘛，即係有時稍稍帶到話，即係應該點樣比較稍微回復正常少少咁，即係唔係話叫要咁樣，即係唔係咁嘅意思。係啦，咁咦點解咁嘅？因為平時呢啲係要乜嘢到乜嘢咁啊嘛嚇，即係一句啊、半句啊、一個字啊、一個表情都唔可以噶嘛係嘛？咁樣咦，同埋咧又係嗰啲咧，即係政治上好味好貌啊嗰啲咁嘅，但係真係嗰陣味咧，嗰陣除冇氣質嘅喎，唔知點解。唔係嘅意思唔係要有，不過係冇咯，唔知點解就淨係得陣除咁樣，即係但係亦都唔係話要去發展呢樣嘢。即係點講嘅意思咧？嗱，琴日就啱講完話，即係唔好去搞呢啲嘢。乜氣質啊？唔係要去搞呢，唔好去搞呢啲嘢。踏實平實係最好嘅，係唔需要呢啲正常就好啦。咁係正常就係啦。咁就冇呢樣嘢啦。咁但係咧就有另一種除，但係又表面好型好上，但係就好咩貼，即係好
好物理層面地好型好相咁就，但係就有好大陣除咯，咁唔知點講咁啦。同埋咧，呢個話題補充多2句咧，就係以後咧接落嚟往後咧點樣去發展相處咧，就嗱咁樣隨住時代或者即係歷史或者即係呢個叫做輪迴啦 whatever 啦 in what span 都好啦，咁樣然之後咧就一路咁樣發展脈絡，係嘛？從過去嗰啲咩打鬥殺戮啊，又輪啊，又集啊，不分啊，就群啊，又即係推到嚟動物都不如，動物都真係 literally 唔會嘅，即係動物都唔會嚇。咁咧，因為動物能做嘅有限啫嘛嚇。咁咧，即係動物都唔會，動物都比較跟循啲政治嘅正確嘅 common sense 嘅語境下嘅嗰種 norm 咁解啫嚇。但係人類呢2個字真係，所以咧你哋去睇咩？旅行啊、探索、睇歷史文化呢啲，好簡單啫。其實你真係要去睇人類歷史嘅話咧，文化係唔講你哋人類陋習嗰啲，即係出於人性嘅嗰啲咁嘅 practice 嗰啲陋習嗰啲叫習俗啦，係咪？即係習俗包2樣㗎嘛，講過。咁文化就係人哋啲文化啫。咁係出於人性嗰啲唔係叫文化嚟嘅，人出唔到文化。喂，乜事啊？你文化就係以文去教化人類啊嘛，咁嘅人係點樣擁有文化咧？文化係被賜予降臨喺人，落喺人身上去教化啲人類噶嘛。因為契弟啊，今日人類有乜文化 ？anyway 咧，咁所以咧，如果你去睇翻非即係呢種真正意義嘅文化嘅人類嘅嗰種咁嘅習俗，即係嗰啲陋習啦，即係人性出於人性嗰種習俗啦嚇，嗰啲咁 practice。嗰啲 inherent 嘅嗰啲 traits behaviour 或者歷史又好啦，即係體現出嚟咁嚇，即係明文記載或者冇啊，或者乜嘢咁，即係或者即係其實係叫做睇人性咯嚇，睇人性。你講下睇嗰啲，你嘅意思其實係即係分翻即係文化同人性嗰兩樣嘢。OK， 其實係咁樣講啊，係文化同人性咯。咁你要睇文化就唔係人類嘅啦，唔關。係啦，咁你睇人性嘅話咧，即係你去都係嗰樣嘢嘅你嘅啫。咁所以咧，我話咧去旅行啊，睇乜嗰啲啊，咁睇到好表面咯。咁你入邊睇到啲乜嘢咧嚇？我乃至咧，你哋去我話講嗰集 Column 2嗰集嚇，即係乜滯嗰集。咁你去到邊度？我話你睇到嗰啲咁嘅建築物，你都無能得知嗰啲係發生啲乜事嘅，即係 for 咩 purpose 嘅咁。即係人類嗰啲 history 啊，嗰啲咁嘅血，即係嗰啲係啦乜嘢嗰啲咁嘅你 anyway 啦。本身想講咩啊？係啦，咁咧啲人咧就從咁樣去話咁樣一路咁咧就涵蓋去到琴日講嗰集就話即係唔好去睇啲乜乜，所以咧其實你話起翻就唔講完啦，就講話就呢度當下呢度目下呢度咁咪見到其實啲人都通常係咁嘅，即係唔係好。即係都唔係好咁乜嘢咯，咁花係咪？即係即係咁形容啫，即係冇咁唔會好花 fit 太乜嘢，即係就太乜嘢咁深刻呢啲咁嘅嚇，即係咯咁講咯，即係咁講過咯嚇，即係咁講過咯咁所以就咁樣人靈發展咧，啲人又真係咁樣去行咁樣。係咪？咁係逐漸咁發展到，所以咧我就嗰陣時就講到，再早幾集我就講到即係你即係依家都仲有好多啲花 fit 嘅嘛，即係話尤其嗰啲命理場嗰啲咁嘅大眾事件啦，係嘛群集啦咁，anyway 當然唔代表嗰啲冇啦咁講啊，咁跟住所以就話即係將呢啲諗法到又即係黏住呢啲咁咧就話嗰陣時我就咁講話又變咗一變咗即係話變咗專一就變咗一乜嘢啫咁。咁咧其實你話咁樣就咁隨處都可以用，即係隨便都可以得見其實就變係即係頭先咁講啦，即係啲人就比較唔會好乜嘢啊，即係唔會好即係嘛，即係唔會好乜嘢啊咁樣就睇過啲乜嘢啊咁就比較咩一咁樣啦，係咪啊？即係專一啦 ，focus 喺一上邊啦，focus 應該咁講 ，focus 喺一上邊咁但係咧其實連即係我就話。涵蓋咁樣，即係從頭先話即係嗰啲又雜又乜又亂又
又有即係不分係即係乜嘢都好啦咁。咁慢慢去到，起碼你兩性先啦，係嘛？兩性對乜嘢先啦？咁係嘛？咁然之後咧就慢慢咁啊，再去到 focus 喺一啦，係嘛？即係異性嘅 focus 喺一，唔係多咁樣啦嗱，就所謂專一。咁啊，即係嘅語境就咁樣講，就去到依家咧，其實連嗰一咧唔係要乜嘢，即係嘅意思就唔係點講啊？即係attention 啊，即係focus 啊，即係頭先講話專注 clinging on 嗰一，即係唔係話要回復，唔係嘅意思，唔係話回復翻去嗰邊，即係要專己咁樣咧，即係其實咧嘅即係嗱係一係一嘅。一係命聽保留係一嘅，但係咧依家講嘅重點係個專字，聽得明啊？唔係話唔好，即係唔係叫你要話即係回復，即係當然即係呢啲正常人思維都 get 啦，係嘛？咁所以咧就一係一嘅嚇，而且係同異性同異性。講咩話？異性啦，然後咧嗰啲同性咧，唔係要遵從自己繼續同性係鍾意，即係就好似嗰啲鍾意就一定要繼續發展得到即係好多處都稍微略略帶到呢啲嘅啦。咁咧相反就係自己同性嘅。冇啊，唔需要咁執着啦。自己嘗試去化解呢啲，點解要咁執着？其實我都話其實咧好多時候呢啲咁樣嘅你 as if 生活有個本接落嚟嘅都係咁嘅，即係話頭先係嗰種專一都係一，不過想即係有少少話 unwrap 嗰個專嘅意思，即係你太過黏住啊，即係都係嗰句，即係太過黏住一都係一嘅異性嘅一，咁咧就正常啦，係嘛？咁啊，然之後咧，但係咧就依家就開始要去 unwrap 去化解係嘛？即係解開嗰啲係褲啊、纏繞啊嗰種黏着啊，跟住緊抓啊或者乜嘢嗰種咁樣嘅鋥入去嘅嗰種咁樣嘅，開始依家接落嚟就要去做呢樣嘢，去收呢樣嘢，去到呢個階段或者乜嘢就開始要繼續去或者開始去做呢樣嘢咁樣講。咁所以咧，話你嗰啲仲係乜嘢乜史前即係遠古，仲要唔知幾多個地球未形成之前啊，即係乘住壞空之前嘅嗰啲咁嘅遠空時代咁樣去，哇！你嗰啲種性特性你仲未解，你仲想點啊？仲做乜嘢喺度？仲喺度彩虹運動咁啊？即係復卷翻去咁啊？都冇話復卷翻去，你仲喺嗰個階段啫。咁所以咧，呢啲就更加唔使講啦。人哋已經去到係嘛，即係已經反扭翻去正咁樣嚇，即係去翻正，即係去翻異性，然之後由多去翻一啦，係咪多去翻一啦？咁依家咧乃至人哋咧要從呢個叫做專一啦，係咪？即係係異性嘅專一，而且係異性嘅呢個一係異性嘅呢個專，人哋都開始要開始去行到呢一步，要去解乜嘢咁樣啦。咁你嗰啲仲喺度乜事啊？咁所以咧，呢啲咧就更加要開始去，都係咁解啦。去到呢度咧，咁兩個匯聚合來嚟講咧，就係其實咧，你本身呢樣嘢嘅本質係乜嘢咧？我其實咧以前我都話唔明嘅，即係我因為可能anyway 啦，可能心下又咁樣俾人乜嘢咧嚇，俾人羨慕啦。俾人妒忌添啦嚇，照實講啦，費事兜啦嚇，表意嘅啫有時。不過你哋咁講，你嘅心痕就真係可能係黏住咁解。你哋唔講咧，喺度扮嘢咧，個心痕都係黏住啫。不過人哋心痕冇咁黏住嚇，咁平時都唔會咁講。不過有時嗱咁樣嘅情景費事啦，即係費唇舌啦，就咁直接我話掟個 tag 出嚟咁就意字表意啦，係嘛？即係咁講。啲人咧就反而咧呢啲咧佢哋就哇咁樣就好自戀啊，好自以為乜乜係嘛？即係呢啲咁樣嘅情景咁所以咧我話嗰啲totally係咁樣調轉嘅嚇，即係嗰啲咧就好隱藏到好深，咁就唔係嘅咯喎。但係我覺得咧佢表唔表現出嚟都係嘅喎，而且係我話係咪 narcissist 嗰啲 traits 嗰啲 spectrum 啦係嘛？去到乃至黑洞咁樣嚇，即係乜嘢喺度表面
扮樸實無華又好啦，或者扮着形着性相又好啦，咁呢啲我又唔知嗰啲係乜嘢特性啦，底下嗰個 underlying 啦又攞過嚟治理嗰啲唔知咩性咧，咁人哋呢啲係咁嘅，咁係嘛？君子坦蕩蕩，啲人又學啦，咁係咪就咁乃至咁樣去講有啲意志咁都係做緊啲乜嘢啦？我話都係流出嘅，同人哋相反嘅，同人哋啲黑洞原理真正嘅自戀型人格嘅又咁啱相反，咁有啲人咧着上單一點啦嗱，咁呢啲着上單一點啦，然之後又開始，例如好似頭先講嗰啲網上嗰啲公眾事例嗰啲，又係咁樣去講啦。咦點解咁種種咁超然若揭嘅種種不見咁，但係就即係一個單點咁就可以咁樣噶咯嗰啲咧咩趴喺度咁嘅，即係衝過去乜嘢咁即係啲人就又瘋到乜嘢噶咯聽明單點着上一點追落去今時今日仲你本身乜人都着上噶啦。今日咧我都追落去 ，anyway， 咁講都費事啊，真係講到邊話？兩個 combine 嚟講都係咁做嘅啫，所以咧其實咧本身就係話我諗起 anyway 啦。接落嚟呢番説話咧就係其實以前都深凹別處，即係仲係咩階段嘅時候私底下，即係自己，因為自己觀念咪即係某啲係咁覺得啦，係嘛？咁啱咧早排咧見到就有啲人又挖出一條就話某個人自稱自己乜嘢個人咁樣嗰個即係佢就嗰個咩採訪就自己就咁講，哇講嗰段話又係咁樣去 copy 出嚟啦，乃至咧嗰件嘢咧又係成件都係咁樣去 copy 嘅，一睇佢咧又係嗰啲即係扮內斂扮收縮咯，其實咧內裏係張揚奔放狂放咧，即係非常之正面咁去講啦。anyway 即係嗰種性咧咩散發嘢出嚟嘅，好散發嘅某種特性reverse 嘅嗰種特性即係該收不收嘅嗰種收斂嘅收攝嘅收都更加唔好講到話真係嗰個企人邊嗰個收啦，嗰個係咪企人邊anyway 啦即係唔好講嗰個收咁樣就去又咁做啦。乃至咧啲人咧之前見過一兩個就喺度話咩好有思想、好有深度、好有智慧啦。又嚟啦！我話以後你哋千祈唔好用呢個 term 喺人身上。咁咧就好有好乜咁樣啦。又即係各樣啦，你哋自己啲標籤乜嘢乃至又靈動啦，又嚟啦又好乜啦咁嗰啲冚盤，佢講出嚟嗰啲吐出來啦嗰啲嘢咧，哇！我又話 almost 差唔多接近又係嘛？類都係咁嘅喎，標準答案嚟嘅又係類即係好似背晒啲範文出嚟咧，就讀翻晒出嚟咁喎。咁話比起咧某一個咁啱好似係咪唔知係咪好似朋友定乜嘢嚟啊？嗰啲都係個楷地嘅人咁啦即係早排大到過嗰啲嘢咁樣。不過我話嗰個就逐字突出，嗰個就 focus 喺外表。我話連隻手指點樣擺動咧，即係話即係一條乜嘢都喺度仿到乜嘢捉一捉嗰個咧，將自己切咗，然之後就成楷咁樣坐落去即係去雕琢嗰種咁樣嘅按住咁樣去雕琢係咪？咁樣出嚟咁內裏嗰啲嘢咧就咁樣逐字突出係咪？偶有得幾句，即係只能裝到幾句啫嘛，逐字突出喺度諗咁啊，撈咁樣突出嚟。另外嗰件咧佢就 focus 多啲喺外在都有嘅。我頭先話係咪有乜有靈動咧，有乜嘢咧？咁anyway 咧呢啲就佢就更加多嘅着重喺入邊內裏。quotation mark 思想層面咁就哇千經大論咧，啲論文咧哇啲標準答案咧背晒喺入邊，曲晒喺入邊，依家就話背翻晒出嚟，哇！即係到連接落嚟到呢度都有啲咁，跟住咧就背翻晒出嚟，咁啲人就哇就頭先咁講啦。anyway 所以啲人就話哇之前有見到有個嘅，即係就話頭先講過佢嗰啲咩片下邊係咪啲人就話其實咧佢係一個好有能力好成功嘅人嚟。如果你撇除佢嗰種為咗乜嘢而乜嘢嘅嗰啲，哇！即係咩事啊？即係咧某國人咧係咪真係是非顛倒到咧，三觀不正到咧咁樣就叫。所以咧我別處都講到啦，啲人你點樣 define咩成功咩有能力呢啲其實佢話佢自己又話。如果你撇除即係唔去睇呢啲嘅情況之下咁，即係佢唔係話唔去睇，佢冇講到咁正面呢個構。如果不管即係點講即係 regardless of 呢啲，即係其實佢意思唔係話要 uphold 呢樣嘢嘅意思喎，添即係冇講到咁正面嘅喎。所以咧呢啲咧乃至你
即係佢深刻即其實嘅意思係佢唔好堅守話 regardless of 嗰樣嘢咯。即係如果你係嗱，首先咧你應該係非常之 uphold 最 uphold 係應該嗰樣嘢，你話 regardless of 嘅嗰樣嘢最 uphold 係呢樣嘢。如果呢樣嘢冇嘅話咧，其他嗰啲咧唔講，乃至當佢係真正嘅發自內裏咧第一手咯 OK， 唔係咁樣去乜嘢得嚟出嚟係咁樣得嚟再出嚟嘅咁樣，乃至仲為咗啲乜嘢用咧係咪？又點樣裝入嚟？又點樣為咗啲乜嘢用去咁樣去又係外頭一個自我打造嘅機啊，披住個人皮套嚟嘅，只不過好似係一種內在嘅quotation mark，唔好講乜質啊嗰啲啊嘛，係嘛 ？anyway 又思想又深度又乜嘢咁樣whatever 咯。哇！我又係話嗰啲咧一睇咧同全部都同一陣出嚟喎，同琴日都講過兩個案例㗎啦嚇。我話咧嗰啲全部咧，我話你哋睇唔出，好似尾端嗰度講話你哋睇唔出嗰啲全部都係有一式一樣嘅，即係 in some sense 某啲我話嗰啲咧喺度哎呀嗰陣除咧嗰啲 behaviour 咧嗰啲咁哇一睇都哇我話女都一個款嘅喎，女都一樣嘅喎，即係 in some 呢啱啱講完呢個又係咁啫。你哋又話好乜乜咩靈動啊，好乜乜物啊，好精靈啊乜乜物嗰啲咁樣咧，哇我都話唔知點解一式一樣嘅喎 anyway 咧，連嗰陣出嚟嘅啫。咁跟住咧，所以話雖未生之大係嘛，啲人anyway 咧，如果 OK 咁就點講話係啦。佢如果唔睇呢啲咁樣嘅道德啦統稱嘅時候，其實佢咁樣係好有能力啊，好有野心啦，好有幹勁啦，又好成功啦，咪即係簡化咁講咯。已經進入一個 speechless 嘅狀態。如果 regardless of of 嘅話，所有其他嘢係唔使睇嘅 negligible 嘅啦。OK， 咁講啦，之前講過嘅啦。再兩句啦。有一句歌詞我成日咩聰明嘅人唔使太，即係聰明嘅人唔好，聰明嘅人必須要善良。英文歌詞我唔記得原話啦，即係善良即係如果唔善良嘅人唔好太聰明。有一句歌詞係咁講。我本身頭先係啦，即係類似啦。本身頭先想講嘅係頭講過有一句係更好嘅嘢去到啲心思不正嘅人手上都會變成災難禍害，變咗 shit。武器咧，更摧毀性嘅武器咧，去到好人手上都係可以講係，即係武器啦，武器去到好人嘅手上都可以係好，明唔明？咁所以咧，你講 regardless of 嗰樣嘢咧，係呢樣嘢係冇得 regardless 嘅，呢樣嘢可以甚至可以講係 replace， 唔係即係點講啊？即係壓倒性，即係唔係咁講啊？即係點講啊？即係係啦，即係深刻嗰個意思啦，意味啦，就係佢係基本上可以係唯一嘅。即係不如咁講咧，即係你頭先講話咩道德或者正直嗰啲咁樣嘅嘢。如果冇呢樣嘢嘅話咧，其他嘢可以真係 regardless of 嘅啦，調翻轉係嘛？如果你冇呢樣嘢嘅話咧，你其他嗰啲所有嘢都啱啱嗰句啦，就啱啱嗰兩句啦。OK，啱啱嗰句啦。幾好嘅嘢咧，去到啲即係嘛？非道德、非正直嘅呢啲人手上都係災難。咁所以咧，如果你冇道德冇正直嘅話，其實你其他嘢可以真係可以咁講，深刻嘅壓倒性你唔使睇噶啦，都一定係屎嚟嘅。更好嘅嘢去到屎人手上都係屎嚟嘅，更屎嘅嘢去到好人手上都唔會屎，起碼甚至係嘛，起碼唔好屎先啦嚇，聽明啊？更加咧唔好講啦，啱啱嗰啲我啱啱嘅案例唔講，就咁講呢度先啦。
哇！你見到嗰種好嘅愛話，又係即係裝進來吐出去咁樣，即係佢嘅意思係，即係嗰條友係咪？唔係講人哋嗰啲咁樣嘅嘢。所以咧，你得見嗰啲好咧，同埋咧，今日嗰啲咁樣嘅攀上去咧，嗰啲能力啦 quotation 啊，野心啊，乜乜乜幹勁啊，哇！嗰啲咁樣巧嘅點子嗰啲，哇！即係呢啲咩嚟㗎？即係呢啲就叫做你話即係 regardless 嘅話，呢種就係一種成功咁啊！撒旦之船，心計心行手段，野心慾望。藤野攀前攀登咁呢啲，哇！嗰楷就尤其係啲咁嘅，我都所以我話啱放上嚟都係咁講。係嘛？今日披住個人皮，披住個都嚟去都係嗰啲嘢啦。嗱，內裏就係呢樣嘢，外裏咧就外頭咧就係咪？我話就去偷訪咯，我都話咧。我某集早幾集有帶到，話正法咧係有一個 boundary 嘅，唔係人都俾嘅。雖然當然係一個 public accessible 啦，係嘛咁講啦，即係 as 一個文化嘅形式公開傳導。但係咧，如果你話喺法上邊嘅層面嚟講咧，佢有一個 boundary 嘅，唔係人都俾嘅。咁所以咧，嗰啲道法者係咩事咧？佢攞你，佢唔係即係佢唔係以呢個去行咯，即係唔係一個 fellowship，唔係 follower，佢唔係真係要你咁樣去依教去行咯，係嘛？咁佢直接攞過你挪為己用咁樣，咁呢啲就妥妥嘅道訪者啦。咁所以呢件又係嘅道理，裝點自己，再賣弄as if係自己所以啲人就話思想能力成功乜嘢咁樣，有深度乜嘢，又話思想有智慧咧，唔好講啦，即係啲最啦。呢啲嘢我哋冇得咁樣去踢㗎 ，apply 喺你哋身上。咁 anyway 啦，咁所以咧咁講分幾楷咧。第一楷就係話你得見嗰啲好嘅就啱講完啦，道訪嘅嗱呢個又係嗰句咧，好型好相或者好詩好想都好咧。anyway 啦咁嚇，但係個本質行為係乜嘢咧？你咁樣道訪乜嘢？你本質嘅行為係乜嘢咧？所以我話嗰啲單點樣去睇上嗰啲就即係更加白痴，話咩衝佢乜嘢嗰啲就即係唔係話 anyway 啦，即係嘅意思係唔好即係咁樣去睇呢個行為，然之後就咁樣去捉益。anyway 啦，嗱咁樣呢一楷嘢就係咁啦。咁然之後你話 regardless of 嗰樣嘢頭先解過啦。咁咧啱啱你講話即係佢去咁樣去有呢啲能力其實即係你政治嚟講，其實係能力咩嗰種係咩心斷手斷機關算盡，即係為達目的佢直頭咁講，佢話如果你撇除嗰啲咩道德嚟講嘅話，佢嗰啲為即係不擇手段都係一種能力，係一種即係都好勁，即係一種幹勁或者一種其實都好犀利或者乜嘢都其實好幾欽佩佢咁，類似咁講。所以呢啲咧，我爭啲想講你咁欽佩，你應該最欽佩係嗰個真係佢哋嘅頭頭啦。佢哋嘅頭頭最有能力、最有手段添，即係最有呢方面嘅能力同手段。佢係真係 regardless of 唔係 regardless 係 reverse of 添啊！你咁講，聽得明啊？話你咁講，即係偷你係嗰味嘢啦，聽得明啊？唔係 regardless 係人哋直頭明放係 reverse of 啦。就最極致嘅話，最有你講嗰種即係要咩能力幹勁 in sense of 不擇手段係嘛？不顧一切為咗達到自己嘅目的咁你就哇呢種係一種哇即係是非不分到一個點咧。算啦，講到呢度啦。明就明，唔明就明啦。你再講翻講去都，其實想幫佢 penetrate 入去等佢 get 啫。不過呢啲真係，反感厭惡，好反感，好厭惡，好反感，好厭惡。
啊，頭先有見我話頭先一開波嗰陣時講到嗰條片，就嗰陣時我早排我都咁啱喺文字嗰陣時我都話佢或者依家網上咧都依然慶合佢係即係佢係基督徒，即係用係咪即係去咁樣係啦思考咧 anyway 啦咁，佢都話開頭唔係嘢啦，咁後尾咦佢話越乜嘢越發現即係佢係有少佢話帶來極大嘅衝擊同震撼，即係留言都有咁講話咩最接近基督嘅一個人。完全用一個基督嘅嗰種係啦，即係最能代表嗰種特性啊。anyway 係跟住我嗰時文字都咁講，唔係即係我唔係咁樣講，即係嗰段片咧，佢都話帶嚟非常大嘅衝擊，就係同佢本身嘅既有觀念 which 即係話即係人有原罪嘅呢個極為即係人有原罪啦，係嘛？即係佢話極大嘅衝擊力咁樣，佢話喺佢身上睇到係啦，即係類似係咁嘅意思啦。睇到即係 out of 呢樣嘢啦 ，out of 呢樣嘢係嘛？即係係咪經歷過咁樣去佢都冇乜嘢咁啊？網上嘅女都咁講啦，係咪？即係經歷過咁樣咁極致嘅乜嘢都冇，乃至佢話即係如果轉個頭。佢只可以有一絲嘅，唔好話妥協啦，即係接受，反而世人就個撲到佢添啦，係嘛？可能有啲人自己去掠添啦，唔好講，有啲個別都係咁講啊。有啲人可能甚至有啲係咪 jealous 嘅，甚至係佢可能 jealous 嘅其中一個點就係佢即係俾啲乜嘢係咪人哋好乜嘢佢咁嘅，跟住咧嗰啲咁嘅流落咧，可能反而想去盜掠人哋，人哋又唔 show 佢，所以又係 jealous 人哋咁係即係嗱，有啲人就係咁樣噶啦，更加唔好話你要堅守或者堅下都堅持唔住啦，咁更加冇講到呢邊啦。有啲嘢主動去添啦，係嘛？去乜咁樣啦，係嘛？去乜 L 咁啦，係嘛？咁跟住就都冇去咁樣同流合污啦，簡稱下。乃至係 under 一種咁嘅 suppression 或者一種咁極致嘅 torture 或者係即係冇任何肉體或者人心能承受嘅嗰種咁嘅極致嘅，你當係諗乜嘢咁都。冇去妥協咯，冇去放棄或者依然能行持堅守。佢就話嗰個叫咩？即係有少少 out of 即係違背，即係點講衝擊咗佢嗰種人有原罪嗰種思想。跟住咧我就話頭先我話我早嗰陣時喺文字篇稍我就有帶到我話。即係好早期啦，即係嗰陣時仲係可能乜嘢嘅時候，有一個嗰陣時身邊有個基督徒嘅，咩佢就話即係 everyone has a price 咁樣啦。其實我嗰陣時覺得好難聽，我覺得好難聽。我嗰陣時我話我唔會，跟住佢好不以為然，即係佢就好不以為然咁就即係係咯，繼續係咁講啦咁。咁啊，即係就冇講嘢啦，咁係啦。我嗰時我覺得好侮辱其實呢句嘢，即係佢唔係話特定指邊個，佢只係即係一個 statement 咁去講。咁咧佢就話 everyone has a price 咁我就話唔會咯，即係唔會。跟住佢就話即係好不以為然，佢好似係就係話只係嗰個 amount 未夠大，即係佢話個 amount 即係只不過係個 amount 嘅差別而已，類似係咁啦。即係去到一個大到一個位就。即係 still everyone has a price，類似係咁咯。哇！我嗰時我覺得好極為侮辱神，即係咩事啊？對人格人品嘅一種侮辱啊！即係同係咯某種哇！即係咩事啊？咁但係不過咁你深刻知道有啲人係佢咁樣，費事同佢乜嘢啦嚇咁啊！聽完就算啦咁，但係我嗰時喺個 post 唔係即係喺啲文字我就咁樣講，我就話。係，我就 record 咗呢個啱啱頭先講嗰個小片段咁樣啦嚇，我就 record 到呢個咁，我就話，所以咧即係啱啱嗰個即係大眾公眾事件咧我就話呢樣嘢係
點講啊？反駁啦，係反駁咗，即係咁講啦，反駁咗嗰個頭先講嗰個人講嘅嗰段説嗰個句子啦，係啊，即係類似係咁講啊嘛，係嘛，即係咁講咁咯，係咯，哇！我依家諗起我都覺得極為侮辱性、凌駕性。咁後尾之後咧，咁啊好多，咁你再睇翻，其實深烤又，因為真係深烤係頭先講嗰句人又，即係呢啲咧唔好落入意識形態。有時咧一個咁樣嘅句子一個標籤，即係都係嗰個意思，即係其實要嚟表意啊。但係其實係唔好落入標籤，而係內裏啊，要咁樣梳理或者係即係 underline 嗰啲咧，即係好多嘢其實梳理嘅意旨或者乜嘢，其實 in some sense 係咁嘅，即係乃至你話真理都係咁嘅，即係佢唔係一種我成日話你哋唔好落入啲乜嘢咁。anyway， 有時係一種基於呢種事實客觀乜嘢嘅，即係你當係梳理本質乜嘢咁嘅一種 conclusion 咁嘅 rationale 咁解啫。咁你就變咗，因為你哋冇 get in touch into deeper 入邊嗰啲真係嗰啲咁嘅事嘅釐清分析本質，而就冇能去 get 或者感悟到 taste 到呢樣嘢。咁即係你哋自己唔夠 deep 即係唔講或者乜嘢冇 reach out 去到嗰個層面咧，所以你就得見嗰啲 conclusion 嘅時候。即係我話有時即係費唇舌啊，就咁一句 conclusion 算啦，係咪？即係甚至一個標籤一個詞咁樣去，即係意旨我成日就係其實係表達呢樣嘢咯。咁就但係你哋無能去乜嘢下邊咧，所以我話成日講嚟講去講就係講下邊嗰啲嘢咯。咁你就後尾咧，你深刻你會發現回頭睇翻嗰句，早已經係金科玉律啦。依家真係可以咁講啦，又係咁咯，金科玉律係咁樣咯，係咁樣意旨啊。咁所以你講翻咪頭先嗰個咩 price 嗰個，我話真係極為嘅乜嘢？係啦，我就話係嘛，打臉啦，係嘛？用依家個 term 嚟講就係打臉啦，狠狠地打臉啦，發聲。咁咧，但係咧你話咁唔係喎，即係 in some sense，你再睇翻其他嗰啲網上而家好多都咁講話，即係如果俾其他人唔好話主動去奶啦，即係嗰啲咧，即係你哪怕堅持你係咁樣嘅。嗰邊即係 literally 威逼同埋利誘，一邊利誘有啲人咧，即係自己去乜嘢啦嘛，有啲咧就係你稍微放鬆少少，你都已經忍唔住嗰啲巨大嘅引誘有啲人就加入嗰啲乜都係為咗嗰啲主動啦，係嘛？但係咁乃至你話稍微有少少乜嘢底線嘅嗰啲咁唔願意乜嘢咁但係人哋發兩嘢你即係威逼嗰邊係嘛？咁你都已經妥協咗乜嘢咁深刻個人錯唔晒。咁可能就係我諗，依家啱頭先睇到嗰句，可能就係佢可能頭先講嗰句嘢咧，可能就來自於話原罪嗰樣嘢，出於一個就嗰陣時就好反感呢句嘢，直頭係極為嘅即係侮辱極為嘅乜嘢咁樣。但係 anyway， 即係當然佢嗰陣時唔係話指邊個兩個人對話咁樣 anyway， 非常之乜嘢咁樣啦。而家依然 anyway， 咁咧就。係啦，咁如果就係你話放翻眼去睇，即係呢啲咁嘅，咁呢樣嘢可能就係乜嘢同乜嘢嘅分別咯，即係可能咁嚇。唔係，我本身想講頭先有啲嘢，頭先講嗰個案例。話佢乜嘢過人嗰啲講完啦嘛，好似呢個三觀正先啦，唔係 regardless 嘅呢個係唯一。可以講係唯一。我成日講事在即係外在嘅事係內在嘅人心或者乜嘢去做出嚟嘅啫。人心好佢做出嚟人心壞佢做出嚟。咁你做咧係由身段由手技唔係技巧咩你又講能力或者乜嘢都好啦，技能。所以我其實我話唔係咁嘅，唔係咁嘅。咁係嘛？係來自佢 employ 嗰啲打造成為一種 gear 嗰種嗰啲 contain 嘅嗰啲嘢，又係盜來嘅，係他者係人哋嘅嗰啲，咪又係要嚟裝點自己咯。咁所以咧話，如果你咁極致嘅睇相追入去咧，
佢講出嚟嗰啲梗係正面啦，人哋噶嘛。所以我話呢啲法呢，正法都有一個 boundary，唔係俾呢啲咁樣去人 quotation mark 去用去 access， 同埋係啦，係咁咯，唔係俾呢啲人嘅。啲法係要嚟對治呢啲人，不如咁講咯，唔係俾呢啲人嘅，係對治呢啲人嘅。所以咧，真正嘅 follower 咧係你 get access to 呢啲法咧，你係以呢啲法去對治自己內在嘅呢種咁嘅心行特性，乃至起碼起於三觀先啦，思想先啦，擺翻正佢先啦，自己內在要咁樣去扶持去做去 tune。去思想思考思慮釐清乜嘢，去擺返正佢先，係咁嘅嚇。咁所以咧，嗰啲好形好相好思好想咧，依家好似之前都未講到呢一好思好想係嘛，即係呢啲咧。都係嗰啲相啦，係好型好相啦，即係都可以歸納喺入邊。好思好想都係全部嘢係盜竊而嚟嘅，盜竊人哋嘅。佢講出嚟梗係正面啦，梗係體面啦，係嘛？咁呢個行為係乜嘢啊？又為啲乜嘢所用啊？為啲乜性所用？咁呢個行為同埋呢佢背後係為咗啲乜嘢 ？In return of 啲乜嘢？想做啲乜嘢？本身呢個 behaviour 又係啲乜嘢？成件事係乜嘢？由始至終由出發點。裏裏外外全部，即係除咗唯一係嗰個裝點嘅嗰樣嘢係導訪以嚟嘅掛喺明面嘅，梗係正啦。除咗呢一點係正之外，咁你冚唪唥成盤都冇一試，乃至極為另外一個極端。咁然之後你就呢樣嘢其實深刻都係一種技能、一種能力㗎嘛，一種成功㗎嘛。如果 regardless of 咁啊，哇！你咁講咪我就話妥到係嗰一套咯，嚇妥到係嗰個方向咯，咪嗰樣嘢咯，咪 in a line of 嗰樣嘢咯。所以咧話呢啲咧整嚟整去都係咁嘅啫，呢啲。如果不是完全不相信世界上還有像他那麼純潔乾淨嘅人類，當然啦，人哋唔係人嘅類，唔係人嘅類。這個地球太多嘅藏污納垢，真的是天使來拯救人，來人間拯救人類靈魂。anyway 啦，言猶在耳，意猶未盡，有啲嘢未表達到出嚟啊！講我好似講過啦。但係有啲嘢未可以令到啲人 get 咯，但係真係好費唇舌。其實呢啲應該你哋自己去乜嘢？去靠近嘅，應該自己去於正道去靠近，自主自發去於正道去靠近，然之後自己自主自發去以呢啲正法正教去自我內在去搞佢，自己內化去修正，將啲邪嘅、歪嘅、妖嘅、劣嘅、前嘅乜嘢、暗黑嘅嗰啲咁嘅顛倒嘅、係負嘅，自己將佢咁樣去修正，應該係自己咁樣去做。人哋咧講得再多咧都費事講嘅，咁啦。頭先咧講埋最後一個 point 咧，就係頭先又開咗個波，就係話接落嚟嗰啲係生翻個尾仔，即係話咧頭先係嗰啲同性有咧、異性有啦取向，接落嚟都係咁樣發展嘅，即係依家去到合一咁講就大家都係要異性，然之後一對一，然之後講到已經有呢啲基礎之下，
依家已經講到佢個專字呢個字嘅一個乜嘢 further 嘅一種乜嘢。咁但係咧 before that 咧，我本身頭先查開講一大抽嘢咧，其實本身銜接翻就係講到話，其實咧我嗰陣時自己都初期我都嗰陣時我講話，其實唔好明點解啲人一定要有呢啲咁樣嘅即係男女情愛咧，乜即係嗰陣時嘅意思，即係依家啲人好，即係嗰兩個字調翻轉啦，即係好乜嘢嘅。我自己其實唔好明嘅，因為我覺得由細到大都係嘅。我就話某啲模仿盜訪者係去 copy and paste 人哋呢段説話啦，就接落嚟呢段説話。我就話其實咧嗰陣時唔好明啊，即係我覺得人只係一個，即係你如果你當我嗰陣時都話即係伴侶，我同有個朋友咁講嗰陣時啲 so call 啦，唔係嘅。咁我咁講我話。其實如果伴侶都只係一個，即係對而言只係一個陪伴咯，即係唔好明。咁我覺得要發揮，即係 quotation 嚟講，要發揮呢種效用，其實於乜嘢而言嘅話，其實係點講啊？係一個 coex， 即係共同生活或者即係有一個陪伴。咁其實係唔在乎係男定係女嘅喎。即係因為可能咁，其實只係一種係咯。即係有個本有個本唯一嘅咩嘢就已經有個本，有個本其實係如果你係大家夾嘅三觀或者乜嘢，即係性情係乜嘢咁樣，其實大家係相處係舒服嘅自在嘅乜嘢咁，其實係即係其實你好似同個朋友一齊咁啫嘛。因為其實咧我不嬲都係咁講，我話其實哪怕你係嗰種咁樣嘅咩關係都係朋友咯，類似係即係我之前都咁講嘅深刻即係我話你哋嚟緊要發展翻就係類似深刻。咁但係朋友你點樣去定義點樣去嗰個模式都要再講啦。Anyway 就係以一種其實你好似即係你同一個咁樣嘅朋友或者同一個咁樣嘅朋友其實都冇乜分別嘅，即係其實嘅意思係咁咯。依家唔好想講到太乜嘢咧，因為嗰啲一陣間啲人就容易去曲解或者乜嘢咁咧。但係好耐之後咧先至醒起原來即係除咗呢樣，因為其實對本身係你話伴侶或者乜嘢呢種咁樣，其實都係一種咁樣嘅你當 perception 啊。anyway 咁原來除咗呢樣嘢，可能仲有其他嘢嘅，即係落翻原來即係通常即係人之間嘅通常可能仲需要有其他又要你哋嗰啲寵溺黏嗰啲咁樣嘅黏滯嗰啲絕食即係個 provision 嗰啲同埋可能仲要有係咪？即係繁衍或者乜嘢咁，仲有呢啲咁樣嘅需求，咁就所以就就要絕食又要一個又要乜嘢，一個又要俾乜嘢咁就要兩個就係咪去黏前絕食乜嘢一粒一突，即係 in what means 都好啦咁即係嗰種咁樣一種即係要去 provide 啲嗰啲黏前嘅情感去俾佢絕食，即係嗰種咁樣嘅各樣就又要嗰種話現代嗰啲又要咩整嚟整去嗰啲咁樣嘅嘢。咁我就嗰陣時突然之間先開始get 到原來啲人that's why 即係佢哋其實因為可能即係嘅需求即係人有呢種需求咁樣咯。咁所以 that's why 佢就需要有呢種咁嘅嘢。所以咧頭先啱啱講嗰段嘢咧就即係講到有少少隱晦咧，費事俾其他嗰啲乜性戀嗰啲去曲解咁，所以咧我話頭先嗰個佢話乜嘢個人嗰個佢就 totally 係 copy and paste，totally 完全係原咁樣背出嚟啦。咁 anyway 咧咁就講翻我話咩異性戀嗰啲就咁你聽到頭先其實係兩樣嘢嚟嘅。我啱講嗰段話咧，即係自己都講自己嘅一種 perception 係完全係兩樣嘢嚟嘅。因為嗰陣時其實係講緊即係某一種出於非需人與人之間啱講嗰種黏續嘅黏稠同嗰種啱乜嘢嚟乜嘢去嘅嗰種咁嘅嗰種，而回歸到人與人相處或者陪伴或者伴唔好講陪伴啦，即係一種伴侶即係伴侶一種生活係咪？即係咩咁呢種咁嘅本質就係類似頭先講你當自己頭先講嗰種咁樣嘅 perception。咁解咯，係兩嘢。咁所以咧，其實你嘅就即係好似其實即係同你個 friend 一齊咁解啫一齊係可以即係過下日神或者有個乜嘢咁解啫。咁所以其實呢個 doesn't matter 係一個咩性別嘅喎。咁嗱呢樣嘢就 total 唔同你哋話咩
同性戀嗰樣嘢，或者異性戀嗰樣嘢，或者雙性戀啊，有乜嘢性戀啊咁啊，所以嗰啲人可能原來即係呢個世界花花假假，乜都有啦。咁跟住咧所以就兩樣嘢嚟嘅。所以咧頭先啱啱講嗰樣嘢咧，就啱啱好係同阿人去黏滯啊，去索求某種咁嘅情感黏滯嘅嗰種咁嘅絕食嗰種咁啱好係兩套嘢嚟嘅，係 totally irrelevant、totally 係 parallel 嘅兩套嘢嚟嘅。所以咧你嗰啲咩性戀咧就唔好用人哋呢套嘢去喺嗰套身上，即係兩樣嘢係兩個風馬牛係 totally 都冇任何 overlap 嘅地方嘅嘢嚟嘅。然之後你就將佢overlap 再偷換概念咁樣。即係將啲黏滯就擺喺就可以同性都可以咁樣去黏滯咁，唔係咯？人哋直頭就 out of 嗰種黏滯，然之後同性異性冇乜分別，即係一種大家一齊住喺一個空間一齊你當一齊睇下書咯咁你男朋友女朋友即係你同性同異性都冇乜分別㗎嚇。即係大家一齊都係睇下書啊，呢啲咁嘅生活嘅本質啫嘛。咁但係你絕食嘅嗰啲咁就所以你就就一定要乜嘢咁。所以咧，然之後你嗰啲同性戀就異性戀雙性戀就唔好話你要去絕食嘅時候咁同啲同性嘅異性嘅去絕食都冇分別啦。咁樣完全去搞埋，然之後再偷換概念㗎嘛。咁所以唔係啊，撥翻開。咁所以咧就講咗正當嗰啲先啦，異性啦，一對一啦，然之後異性嘅前提下專一啦，一對一啦。咁啊依家咧就講到個專字，接落嚟咧就有少少咧就類似係要發展 tense 同啱啱我講話，即係頭先你當係個人嘅 perception 嗰種，即係一種係比較回歸日常嘅一種淡某某嘅。即係一種你當係即係個伴侶啦。咩叫伴侶？唔好老乜嗰啲咧，即係嗰啲咧，即係難聽咁，即係嗰啲咧，你唔好係你都唔好出去叫啦，真係唔好通街叫嗰啲私底下嗰啲即係底下嘅嗰啲咁嘅，你就唔好出去通街叫咧，即係好羞恥啊！你哋即係好冇文化，你哋都即係點講啊？因為你哋冇文化，即係你哋冇呢種知識啊！即係點講啊？即係你哋唔知道啊！你哋 lack of the information of 呢個稱呼係乜嘢？即係點講啊？即係類似係，即係佢係類似係土兜或者即係佢呢啲詞語咧顯造啦或者乜嘢？即係佢係類似係土兜啊、底褲啊、三角叉類似係咁樣嘅層次 level 嘅場合適用嘅。咁咧，你哋咧今時今日即係冇文化啦，唔知呢啲咁樣嘅佢本身嗰個詞嘅意旨或者乜嘢，即係冇呢啲，你哋冇呢啲 information 啊，冇呢啲，即係咧你哋咧就通街咁樣用，咁就周街度講，哇個土兜，你今日個土兜咩事啊？咁樣土兜咁樣，跟住就三個叉咁樣去周圍咁樣嗌咁啊！哇！你真係無恥到咧，即係冇文化到咧，即係嘅意思咧。如果你哋係知道呢啲 term 佢本身。佢嘅適用程度咧，應用範圍咧係點樣？即係你知道呢樣嘢，你咁樣去亂咁用，即係好鬼收家啊！即係你哋唔知啊！即係點講啊？即係你哋有啲又唔係即係你哋唔知，即係咁講啦。conceptually 就係咁講，有啲嘢係禁忌，你哋因為無知不知道它是禁忌，然之後你就通街咁樣去叫囂咁樣咯。但係咧人哋明眼人知啦，哇一見。或者收家到乜嘢咁，但係因為你哋冚街你都係無名噶嘛，哇！即係醜陋到咧黐線嘅，通街咁叫我次，哇！覺得好嘔心啊！啲乜事啊？你黏前你翻屋企先搞啦，起碼雖然話接落嚟你翻屋企都唔好搞，咁講。如果你話正當嘅，應該係先生太太。老乜嗰啲係昵稱嚟嘅，啲小名即類似你今日不過你今日通街都咁叫啦，學嗰套文化啊，咩 baby honey 嗰啲咧 sweetheart darling 嗰啲咧，其實應該係嗰啲係唔係門面去講嘅，應該咧你即係樓上雅座嗰啲 friend 咯，二樓請坐嗰啲咩稍宜玉步，即係呢啲咁樣嘅，類似係咁啊，先生太太咁樣咯，因為樓上雅間內有雅座或者咩，然之後老公老婆咁，哇！真係屌〜聽明啊？即係雙大雅，極雙大雅，即係難登大雅之堂係 totally 係咁啦。嗱，即係人哋咧有個大堂大雅，
支電喺度啊，大雅支乜嘢咁樣，你咧就無啦啦就整啲咁嘅極小家嘅呢啲咁嘅極小家子氣，即係又黏錢又，即係嗰啲係應該閨房內嘅事啊，你就攞出嚟通街喺人哋嘅大雅之堂上邊喺度咁樣去公開咁樣去咁樣去，哇大聲稱呼咁啊，聽明嘅預警啊，個預警係咁噶嘛，所以你話啊依家有咩又咩又亂，即係冇分呢啲咁。如果你咁講啊，即係你頭先係講嗰個道理 regardless of 咁，如果你咁樣嘅前設之下咁，我講乜都無謂啦，係嘛？費事同你講我就話呢套法唔啱你用嘅，你就過主啦。你自己可以繼續咁嗌嘅，咁你就 reverse of regardless of 啦，係嘛 ？anyway， 咁咧講嗰啲咧，即係 follower fellowship 嗰啲咧，就唔該請客觀請自重啊！真係乜事啊！真係好鬼好收家啊！真係。其實咧正常咧嗌名就得㗎啦。你哋有人有個人獨立，有人人平等，有尊重，有咩啊？呢啲意識形態，但係咧做叫一套行嘅 totally 背道而馳嘅。我話我哋過去嗰套唔嗌嘅就本身就行緊呢樣嘢。你真正嘅尊重咩？人哋嗌名啊嘛，人哋有名，咁你係尊重佢 as 一個獨立個體啊嘛，佢唔係一個乜嘢嘅附屬品啊嘛。即係你不過你就有將再顛倒再橋啦，就係將呢種咁嘅所謂附屬品嘅呢種咁樣嘅稱呼昵稱啊，仲要昵稱嗱，昵稱就拎上去大雅之堂揀嚟啦。咁然之後咧嗰啲咁嘅從屬附屬品咧，將嘅人嘅 dignity 又偽，即係點講啊？即係 as 一個獨立嘅人嘅個體，佢本身人都獨立㗎嘛，乃至你 form 咗一種咩 cooperation 嘅關係都係咪？佢都係一個獨立，即係個個都係一個直立獨立或者乜嘢嘅一個本位嘅人嚟㗎嘛。咁你點解可以將佢變咗一個一種從屬或者附屬品咧？你哋有從屬，全部都係我話你哋全部地上嘅咁樣，即係從屬於一位啫。除此之外，你哋之間我都話關你叉事咩？暫時兩個咁樣嘅乜嘢咁，你就以為佢係你嘅乜嘢咁啊？我都話我就講到我話佢都不由自主嘅，佢自己想乜嘢自己都冇能去作自己主添啊，甚至咁你去乜嘢佢啊？做佢嘅頭咁啊？今時今日嗰啲咁，所以咧就。其實即係聽得明啊！即係你對佢嘅即係每個人對每個人最大嘅尊重係佢 as if 即係 dim 同 regard，即係應該聆聽每個人，維持保留佢原本係每個人各個獨自係一個人啊嘛。嗱呢樣嘢唔好俾啲老千騙子一陣間，所以佢哋出去唔知再乜乜物物嗰啲咁樣嘅嗰啲偷你又唔好偷換，又嚟咁樣去偷用人哋嗰啲説詞，然之後正法，然之後就自己去私用去偷用，偷換概念導致去使用做藉口。詭辯嗰啲，下累累都係咁噶，所以咧我話心思不正咧，佢有 regardless of 啫，哇講啲嘢好有道理喎。如果 regardless of 佢嘅心思發心嘅話，係嘛，同埋行徑行為嘅話，係嘛，你咁講，唉，聽明啊？所以咧，哪怕你話締結咗某一種叫做即係大家覺得OK， 或者我話琴日承繼啦即係三觀人品大家相處正常。OK 舒服咁咧就即係舒服，唔係黏錢嗰種舒服啊！即係大家都冇乜好大哇！即係你有啲人係好即係舒服嘅意思，唔係黏錢嘅舒服，而係話非不舒服咯，明唔明啊？所以話舒服唔係去到你哋今次咁哇要點佢要 take care 你又要幫你拖拉啲凳，又要幫你去打咩，要幫你乜咁嘅又整勁多嘢裝水又整，即係要整勁多啲咁嘅無一咩體貼關懷，嗰啲追從點食嗰啲 profession 咁樣。提供埋情感係咩情緒價值乜哇！真係嗰種咁嘅，唔係呢種咯。呢啲係要 anti 嘅翻 anyway。呢啲就清冷對峙，即係唔好去咁，唔係去清冷，係唔好咁撥翻去中間。所以咧話舒服嘅意思係，其實應該係唔好講舒服啦，應該係話即係你好明哇，同條友喺度都極唔舒服咁，即係。你就唔會剔呢啲啦，即係自然地係嘛，即係非不舒服咁講，非不舒服咯。OK， 唔好講清冷啦，冷清定清冷，講非黏錢啊。OK， 非黏錢咁解啫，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就簡單講啦，如果有 elaborate 可能。下集先再咩咧？聽日先至再 elaborate 咧。如果有補充嘅話，咁就簡單講就盡量
咁就係啦，開始去做 unwrap 啦，即係一對一異性嘅情景之下咁啊，同埋大家相處啊，即係問題兩個其實大家各自即係我話自知之明啊，內觀自省啊嗰種，咁其實係一種修正係，因為其實個人獨立咁，其實咧即係回歸翻接落嚟嗰啲生活本質，你人咁活着咁，你就都要繁衍後代或者乜嘢咁係咪？就方締結一種咁樣嘅即係一對一異性嘅伴侶啫。OK， 伴侶唔使乜嘢老乜㗎啦，係啦，同埋稱呼嘅名咧。咁如果你話有啲咩場合咁，有時你就即係如果你有朋友嗰啲大家都識嘅咁，咪稱呼個名咯。但係其實唔識你咁樣稱呼個名，即係都 anyway 咧，即係其實即係嘅意思係未見過另一半，但係知道你有另一半，同埋咁你講開佢嘅名，咁大家都知係咩？稱呼佢名咯。咁其實咧日常相處都係稱呼個名就得㗎啦，唔係一種所屬關係，冇所屬嘅，佢都唔屬於佢自己啊。甚至你試下叫佢做一樣嘢，你睇下佢自己可唔可以控制到自己 ？anyway 啦，咁係嘛？咁跟住咁所以叫翻名，即係尊重翻人為人係一個獨立，即係一個體，尊重佢一個人格嘅獨立性啊！即係咁講啊 ，in this way，in this 語境，OK， 即係佢唔係即係大家只係一種獨立嘅個體。你其實識之前你都係個體咁，你只不過大家頭先咁講話嗰種非不舒服三觀正係嘛？又人品都端正嘅各樣咁樣係嘛？即係冇乜好大問題嗰種咁情況下，咁你咪大家咁啊，大家正常咁就咁都可能結伴啊，即係伴侶啊咁樣去過人生啊，咁繁衍啦，如果乜嘢係繁衍啦，咁就咁啫。咁所以其實咧個本質就係咁樣去，就係頭先咁講啦，就話其實大家係生活上邊有個陪伴啫，有個照應，但係陪伴都唔係黏前嗰種陪伴。有時咧人你唔需要睇乜嘢，好似今時今日咁乜嘢都要一齊做仲要拖埋隻手，乜嘢唔使咧，呢啲正常。有時咧我某集別處都有講下，其實個有時自己做自己嘢係嘛，即係自己做自己嘢，即係睇啦係嘛，唔需要乜嘢都要同黐豆唔使咁樣，即係正常啦。即係你睇情況睇需要嘅啫嚇，咁唔會嘢咁。有時即係人回復翻嘅，只不過真係你我就話你諗翻，如果你當係同一個朋友一齊咁，你唔會要求乜嘢太多噶嘛，反而大家比較有一種界線同獨立尊重性噶嘛，明唔明啊？有一種界線噶嘛。咁所以咧就即係嘅意思其實係 anti 嗰種 totally 100% 絕對黏前係咁樣啫，明唔明啊？咁又唔係叫你去發去另一邊話咁兩個老死不相往來咁啊。所以咧其實就回歸翻呢種咁樣嘅，即係淡茂茂啊，大家唔需要有太多嗰啲咁樣嘅，係啊，即係唔係冷清啊，應該係淡茂茂啊，唔好黏前啊，即係頭先咁，即係恢復翻一種咁樣嘅空間啊。咁大家淡茂茂啦，唔係冷清，唔係清冷，係淡茂茂咁大家係咪即係只係個空間都有多個人？大家咁樣係嘛？即係有多個人，即係叫伴侶咁，但係又唔需要太多咩黏前咁，有時係各自有各自空間做下自己日常嘅嘢咁解啫，即係咁，所以就咁啫。咁就唔需要個內心起太多黏前咯，黏前嗰啲黏滯嗰啲咁嘅，同埋更加唔需要嗰啲咩提供嗰種情感嘅絕食嗰啲，就係屎啊！即係今時今日應該體驗到大力體驗到係痛苦嘅如何跌宕瘋狂係咪抓狂嘅一種瘋癲嘅來源，睇未到啦係嘛？係費事講嘅事教人啊係咪 ？anyway 嗰啲你哋自己中意啊咪食啦，食飽佢啦 anyway 唔夠嘅繼續食啦，都話嗰句。又去到琴日嗰個啦，極為清冷女神啊，去到個神女仙啊係咪 ？anyway 你睇下係咪去到咁嘅極致咯？一嘢就另一邊咁樣。就係咯，咁係啦，就係咁咯。咁就咁樣去 unwrap 啊。所以咧就其實接落嚟係大家一種日常嘅生活係又係落實喺叫做家庭呢個咁嘅係一個單位啫。其實都唔使有家唔家庭呢個觀念，啲意識形態，即係一個咁嘅單位，一個 unit 一個 unit 咁樣去。其實咁樣講比較客觀啲嘅，即係unit 咁樣去，同埋一種伴，其實唔係陪伴，係一種伴咯，即係伴侶咯嚇。即係你唔係一定要陪伴，即係頭先咁講話，唔係話一定乜嘢都要同枝豆黐住啊，即係明唔明啊？即係冇偏度，咁係一種即係漫長嘅，即係係咯，即係當有個係咯伴侶咯，
咁係咪就稱呼名字啦？咁如果你話咩場合即係需要呢嗰種稱嘅話，你咪先生太太咯。就老嗰啲乜嘢你就真係收家冇文化。即係難登大，即係將啲咁樣嘅打個比喻我知點講啦，就係打個比喻就係你只能係有啲嘢只能喺閨房入邊做嘅嘢，兩人嗰啲嘢，然之後你就即係出去同朋友傾咁去講噶嘛，即係出邊公眾咁去講之間嗰啲 details 咁樣，即係 exactly 係呢種既視感啊，明唔明啊？你咧我話冇文化咧冇智咧，即係冇呢種咁嘅見識或者乜嘢咧知識咧，然之後你就將嗰啲咁就攞出去呢度講咁，係呢啲層面咧咁樣 cross the 乜嘢咯？哇！即係收家到咧，醜陋到咧黐線，黏蟲絕食仲覺得即係成盤咁樣。咁所以咧嗰啲咧順便就由此得見窺見啦。咁嗰啲咁嘅仲係性戀雜交又唔好講啦，即係你嗰啲去翻一先啦。有啲去翻一多咧雜咧嗰啲去翻一先。咁然之後咧，你係異性，我講錯咗啦，有同性。咁喺同性嗰啲，你就其實你更加應該係其實咪就係又係落實翻頭先咁講啫嘛。其實你點解要咁？我話咧，乃至咧，我琴日都講，我話其實唔需要落入嗰啲意識形態咩情愛一定要揾一個好中意揾一個咁樣嘅係咪即係頭先咁講即係舒服三觀正嘅人品 OK 咁就其實咁樣大家談默默咁樣就有個生活有個咁樣嘅本咁就係啦係嘛，即係 as friend 即係我有 friend 你哋有偏度，即係類似頭先咁講，即係談默默就係大家一個係嘛伴侶相處咁樣一個嚇。咁其實如果我咪話又其實咪回歸翻呢檔，頭先我話個人一個 perception 就話其實男同女都冇乜分別啫，即係咁樣講啦。當然即係你落實即個 concept 咪咁講啊，喺嗰個層面啊，即係你唔考慮啲現實因素，即係喺嗰個咁樣係咁講。咁所以咧其實就其實呢個我想講嗰個核心其實佢係即係 totally 係 regardless of 性別可以咁講。但係當然你落實操作嘅時候係另一回事啦，即係咁講嚇，明唔明啊？所以咧其實你即係乃至佢人哋已經行到係專一而且係異性嘅前提下，人哋都係解賦去呢種咁樣嘅，即係其實唔好關乎性別嘅，明唔明啊？啱啱講嗰樣嘢，即係你當係朋友嘅 concept 咁講咯，係啊，伴侶啊朋友啊，即係嗰種咁嘅 concept 係一種咁嘅淡漠解賦嘅呢種咁嘅狀態一個本咁啫。咁所以咧你嗰啲乃至仲係極為執着嗰啲咁樣嘅同性嘅，一定要同性，其實明唔明啊？人哋都係咯，其實如果你，所以我話咧兩個去到呢度 combine 都係咁講，就係話其實你就係咁咯，你都係咁樣去做咯，即係都係有個本啫，都係嗰種淡漠，都係一個朋友一個陪伴，係一種咁樣嘅。其實大家三觀正相處舒服一齊，即係你當有個朋友，唔需要講太多嘢嘅，大家一齊睇下書咁冇乜好大嘅問題，牙喳喳咁嗰啲我話非不舒服係咪嗰啲咁樣？你正常大家咁就咁就 OK， 咁就已經係噶啦。咁呢樣嘢就真係 regardless of 男女。咁你喺呢個層面嘅話，咁你咪撥翻正揾翻個異性咯。其實咧，你將佢當一個朋友咧，其實本身就係應該要回歸翻朋友啦。咁講啊，朋友係義字啦，唔係即係唔係話朋友都要好黏纏嗰種。其實我哋想你今時今日嘅朋友都太黏纏啦。我都話細個嗰陣時都冇朋友呢個 concept 添，即係嗰種咯。anyway。即係咁再朋友唔夠，再整個閨蜜咁樣，哇！即係不斷往嗰啲老乜嘢咁同一樣嚟不斷往追入去嗰啲咁嘅，唔係咁咯。咁所以咧，你哋咧咁，所以其實明唔明啊？你嗰啲同性嘅其實你都係一模一樣啫，都係呢種咁樣嘅往呢個本質去朋友咧，呢種咁嘅伴侶。大家一齊有個空間煮飯咁樣，煮一個人米就煮兩個人米咁解啫，係咪？一齊睇下書或者乜嘢咁樣放假或者即係打個比喻咁講啊，即係各種狀態即係所以其實你咩性別冇所謂嘅，即係你唔需要，因為大家都係不論性別都唔需要提供嗰種情感咁絕食嘅 provision 或者你來我乜物嗰種咁樣整嚟整去嗰啲唔使嗰啲啊，所以其實係咪？即係你揾朋友你傾得埋或者三觀正舒服嗰啲咁樣自然嘅狀態，咁你其實係不分性別㗎嘛，即係依家撇除啲現實嘅因素，即係帶來嘅不便或者有時係咪即係嗰啲界線或者即係呢啲依家暫時撇除呢啲現實嘅落實嘅去講嘅時候係嘛？咁你其實係呢個本質上面層面其實冇乜分別㗎喎，係咪？咁所以咪嘗試自己去調整去揾翻啲真係
係咯咁講咯。其實性別係冇分別嘅，咁你咪揾朋友啫嘛。你揾朋友咁你一齊一齊過日子咁樣去 co-exist 即 co-living 啦，你當 co-living 咁揾個朋友咁你揾翻個異性嘅朋友咯嚇，揾翻個啱嘅異性嘅朋友咁一齊即係朋友咯。異性嘅朋友咯，咁咪一齊咁咁樣係嘛？即係一齊做事、一齊生活啫嘛，冇乜嘢嘅咁。甚至我話有時都唔需要一定要黐埋一齊同支斗，下下都要乜嘢都一齊去做或者乜嘢咁，唔需要，同埋唔需要有嗰種 profession， 大家都比較冷清清冷嘅去翻嗰個，咁咪咁樣去做咯。因為嚟自咁你咁咪落實到現實嘅嘅方面咪咁咪又即係繁衍乜嘢咁咪正常咯。咁樣扭翻正你自己嘅心咧，抽翻出嚟，唔好咁去鋥入去非乜嘢不可嗰啲唔得嘅，嗰啲一定斬嘅，嗰啲一定斬嘅，撞板嘅一定。咁樣去扭翻出嚟咯，解褲咯，去到今時今日都仲咁咩事啊？即係攣到無倫，即係攣啊！所以咧就頭先咁講係，其實量解你同性異性都係咁啦，專一先，所有都係啦，專一先，於一先。同埋就異性異性於一咁然之後就頭先嗰種解褲嘅方式，大家就一種提供翻啲空間出嚟，即係包括名稱嗰啲咁嘅各樣嗰種咁嘅心理嗰種，頭先話整嚟整去黏嚟黏去乜嘢嗰啲咁就唔使啦，就整翻啲空間出嚟就咁啫。你講到呢度先啦。